大家好，我係小信子，好耐冇見啦，大家都幾好嘛？咁最近一啲私人嘅原因啦，所以咧而家先開始更新影片，但係咧都好衷心感謝每一位嚟到我 channel 睇片、點讚、評論嘅朋友嘅，你哋嘅關注咧係我做視頻嘅最大嘅動力。咁再次多謝大家啦，我會繼續努力噶啦。好啦，咁翻今日嘅主題。冇錯啦，又係煲湯。咁咧時間過得咁快，而家都已經係，而家已經踏入咗冬天啦。唔知大家做好保暖未呢？多倫多呢邊嘅氣候咧就係偏乾為主嘅，同廣州相比咧，簡直就係一個天一個地啊！我都感覺到自己嘅喉嚨好乾啊，咳嘅次數咧就越來越多喎。同人傾偈嗰陣時候咧，成日都咳咳聲咁樣，真係好尷尬。所以今日我就決定煲翻個菜乾排骨湯，潤一潤佢。呢碗湯咧都係由細飲到大，幾乎每年嘅冬天咧都會至少飲一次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。今日準備嘅材料咧就係咁多啦。我哋有呢個菜乾啦，或者叫做白菜乾。咁顧名思義啦，菜乾咧就係白菜煮熟咗之後曬乾而成嘅。菜乾咧能夠有效咁樣鎖住呢個蔬菜裏邊嘅營養啦。咁有資料顯示咧，我哋平時擺喺冰箱裏邊嘅蔬菜，雖然我哋係喺度保鮮，但係咧佢嘅營養咧其實係不斷咁樣流失嘅。曬乾咧類似於其他醃製啊等等嘅方法咧，係可以延長呢個食材嘅保質期。菜乾咧微寒味甘，主要咧係有清熱化痰、潤肺止咳嘅功效，同時咧佢有一種好獨特嘅香氣，所以咧煲起出嚟嘅湯咧都特別濃郁嘅。仲有就係紅蘿蔔啦，紅蘿蔔咧一直都係好受歡迎嘅湯料之一，有豐富多樣嘅營養素，例如胡蘿蔔素、葱纖維、鉀元素、維生素等，具有好高嘅抗氧化活性，具有抗氧化活性，保護免疫力。OK。具有抗氧化活性、保護視力、提高免疫力、降血脂等作用。咁今次煲湯肉咧，我就揀咗豬脊骨啦。豬脊骨咧都可以用其他部位嘅豬骨或者係瘦肉代替啦。我就會揀豬骨啦，用喺呢個湯，因為咧佢有一啲油咧可以俾到呢個菜乾去吸收，咁令到呢個菜乾咧食起身咧冇咁熱。仲有南北杏啦，南北杏咧佢有潤肺止咳嘅作用，所以咧就加咗喺呢碗湯裏邊嘅。咁通常買翻嚟嘅南北杏咧已經係處理過嘅，降低咗佢嘅毒性，都建議大家每一日食用不多於10克。最尾咧仲有呢個羅漢果，相信大家知道佢咧通常都係沖水飲比較多嘅。我打算將呢個落去個湯度咧，一嚟啦都係一個潤肺止咳嘅功效啦，咁可以加上去嘅。咁因為咧羅漢果佢本身嘅味道甘甘地嘅，所以呢一次咧我就大概最多用半個度啦，就唔會影響到其他菜乾嘅呢啲味道。同埋呢個羅漢果咧都可以用無花果代替嘅。咁最後當然啦，我唔記得薑啦，咁都會加幾片薑片啦，去下寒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準備材料。首先咧，因為呢一個菜乾要浸嘅，所以我哋先洗乾淨佢，浸咗佢先。到時咧，我哋會將佢剪一半嘅。咁我洗乾淨佢先啦。咁我又剪一剪佢嘅。因為太大紮咧，唔係幾好入口啊！我咁樣好似好亂咁樣，好似剪牛腩咁。再洗一洗，整佢先，然後等佢浸，我哋再處理其他食材。係啦，紅蘿蔔就簡單啦，批皮啦。啲大細差唔多一樣，大細睇媽咪整都係咁樣滾到，我滾都整得好雜。我切埋啲薑片先，薑片喺個滾刀切。什麼鬼？
咧，係朋友送俾我嘅，之前我因為我喉嚨唔係好舒服，咁我哋今次就係劏佢一半嚟整啦。剩低一個嚟煲水飲，冇規矩啦，倒入呢個放入清水，加幾片薑，加啲料酒。哇！啲骨好正啊，好想食啊！今日又係一個可以食晒湯渣嘅湯嚟嘅。好，我哋就放咗先。咁我哋洗一洗佢，唔係咧，你啜唔乾淨呢啲渣渣咧，咁你個湯咧就會好濁噶啦。睇下佢過咗湯料未啦？如果未，我哋再加少少下。咁將啲豬骨擺入去啦。就係菜乾，好耐唔食菜乾，落埋啲薑片啦。咁紅蘿蔔咧，因為佢都屬於新鮮食材啦，所以咧我而家就唔諗住放入去先噶啦。呢個湯完嘅前20分鐘之前，我就會放落去，盡量保持佢嘅新鮮度啦，係啦。廣告返嚟更精彩。Eventually，啱中間嘅時候咧，將呢個羅漢果已經攞走咗，因為其實佢啲味幾大嘅，所以後尾就唔少咗羅漢果嘅。如果中意羅漢果啲味咧嘅人就可以擺啦，但係我個人唔好。蘿蔔都好靚啲顏色，因為近20分鐘嗰時候先放落去。寧可食無菜，不可食無湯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請唔好唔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我係小順子，係一個喺加拿大生活嘅廣州妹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拜拜。